鄭秀文想揾你做嘉賓，點解嘅？我哋唔識噶喎。然後我上網，我睇 YouTube， 哇！所有鄭秀文嘅嘉賓都係同佢好有關係嘅喎，係咪？個個都有關係嘅。直到我睇到一個，呢個衰過我揾到有人墊底啊！邊個？2009年你嘅演唱會有個嘉賓出現咗，同你唱咗一首歌嘅，我都識唱。有冇鼓勵啊？我係唔使音樂嘅，因為係冇音樂嗰陣時，我係最有音樂感嘅。我唱呢首歌，睇下大家知唔知係邊個唱嘅，同埋大家睇住我點樣唱嚇。讓愛上你這麼多，夢裡迷呀漩渦，如我每天總偷偷摸你定係想你㗎？想使乜偷偷想啫？光明正大咁想，你都唔知我想啊？係喎，冇錯，係嘛？因為冇意思啊呢句歌詞，但係最深尾佢兜翻嘅，我偷偷的想你，這應否算是傻？邊個唱嘅？許志安，你話係咪離譜？嗱，各位，我上嚟我犯嘅錯係咩咧？我同 Sammy 唔熟，喺度扮熟。許志安係好熟，扮唔熟。